唉，點解會咁樣啊？當然啦，我諗咧，佢都唔會答你點解今日落雨啊？唔知點解。但係咧，我相信咧，神所安排嘅一定係最啱嘅。我哋繼續睇咧，係彼得前書咧呢段嘅呢啲嘅書信咧，係講到咧受緊苦嘅信徒應該點樣去面對生命。咁咧，我哋突然間碰到咧呢啲問題咧，就係講家裏邊嘅問題。上個禮拜提到咧係做妻子嘅應該點樣做啊？今日咧我哋咧做丈夫嘅點樣做啊？所以咧今日做妻子嘅你可以咧休息一下，即係等陣食飯嘅時候先至起身都唔緊要啊。但係你可以偷聽嘅嚇，因為聖經嘅話語係俾晒全部嘅人嘅。今日讀嘅經文咧，大家已經讀咗啦，係彼得前書第3章第7節。係講到咧，我哋響家庭裏邊咧，點樣去彼此聯繫。原來響好多壓力之下咧，我哋嘅家庭嘅生活咧，就係好受到影響嘅。本來係好好嘅，但係都會受到咧係好多嘅衝擊。咁所以咧，佢哋提醒我哋咧，唔好受呢啲衝擊啊！我哋要揸穩我哋嘅原則啊！人哋點樣做，你冇就跟咗去啊咁樣。但係我哋實在要承認咧，我哋好容易跟咗人哋去。所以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咧呢一段嘅經文，有人就覺得哇，俾丈夫嘅啫喎嚇，咁丈夫即係話咧係要愛妻子啦，通常咧就好難做嘅喎，有陣時。師母就坐住喺度聽喎，所以佢一定會，喂，點解咁講俾人聽，你做唔做到啊？咁我就肯定話咧，我就做唔到啦。不過聖經係咁講，我就要照講啦，係咪？翻到去咧先至嗌一輪交啊，點解你咁講啊？唔係咁做啊？不過咧，我再睇清楚嘅時候咧，就知道咧，呢段經文咧係有句嘅意思嘅，因為咧嗰陣時嘅人咧係受到好多嘅壓力同埋影響。我俾嘅題目咧就係活至最好，即係點樣使到你嘅生命咧係更加好嘅。我哋通常咧係覺得依家大家都係咁樣生活啦。男大當婚，女大當嫁，結咗婚之後咪又係咁過活咯。到最後嘅時候，大家拜拜就散啦咁啊。啊，咁嘅生命咧，好似咧係都唔錯啊嚇。但係其實咧，神嘅心意唔係咁嘅，神係要我哋活至最好啊。原來咧追求最好咧係我哋每一個人咧都有嘅盼望，或者大家咧曾經都聽過呢本書嘅名咧叫做《In Search of Excellence》啊，係或者依家咧唔係好流行嗰陣時有一段時間咧係好多嘅呢啲咁嘅書咧係提醒嗰啲係面對生命當中好多嘅挑戰嘅人咧點樣去面對追求至善至美。In search of excellence 係我哋每一個人嘅人生嘅態度都認同嘅，係要精益求精，好咗之後更加好。呢位作者咧叫 Tom Peters 佢寫呢本書叫 In Search of Excellence，你可以依家唔好做住，你可以 check 下 Amazon.com 佢度講啲乜嘢。通常咧我做啲書評咧就係睇下人哋講乜嘢，咁我就去跟人口水尾就知道人哋係點睇嗰本書。咁有好多時候呢啲人係亂講嘢㗎，所以喺網上嘅嘢咧唔好亂咁信，有好多嘢咧係亂咁嚟㗎。依家 AI 咧係咁厲害咧，我哋以為乜嘢都知道啦，咁其實 AI 裏邊咧有好多嘢係錯嘅，只不過咧我哋覺得哇呢度咁多人睇都係咁睇法咯，應該係咁咯咁所以我哋就跟咗佢啦。呢個世界好容易喺呢種情況裏邊。Lexus 公司咧，我哋知道咧係 Toyota 出嘅即係同個老闆嘅啫。不過咧，Lexus 咧係專係出出產啲嘅豪華品牌嘅汽車，即係話咧唔係普普通通嘅，唔係馬馬虎虎嘅，一定最靚嘅啲位一定最舒服嘅，嗰啲嗰個機器咧一定係最好嘅所以佢嘅口號咧就係咧話 The relentless pursuit of excellence，即係話咧我哋要追求最好嘅咧係唔會停止嘅唔會咧係馬馬虎虎嘅，一定係盡善盡美嘅。如果可以好啲嘅話咧，我哋一定會整到最好嘅，絕不退後。咁呢種嘅態度咧係好唔錯嘅喎，好吸引人嘅喎。如果你要推銷啲嘢咧，用呢句説話都唔錯啊。
咁頭先講到呢個 Tom Peters 咧，就係曾經咧係推銷過佢自己本書啦，係點樣去做得最好啦。咁佢推銷嘅時候咧，就好多人喺度聽喎，多數係嗰啲嘅向呢個呢個商業界裏邊嘅名人咧嚟到聽。咁有人就舉手咯喎，喂喂，阿 Peter 先生，你猛講埋呢啲咁樣嘢啊，有乜用咧？其實我哋已經係最好噶啦，我哋知道自己最好噶啦，我哋梗係做知道最好我先至做嘅，點解會你仲喺度唱嚟唱去做咩咧？咁其實咧，我哋發現咧，我哋以為最好嘅咧，就係我哋覺得最舒服嘅嘢，其實咧未必係最好嘅。當人哋睇嘅時候咧，就發現你仲有好多空間咧可以改進喎。所以我哋好多時候咧會容易咧流喺一個馬馬虎虎嘅，我哋叫做比上不足，比下有餘，差唔多啦，都過得骨啦嚇咁所以喺呢種光景裏邊咧，我哋覺得好舒服。中國人都係好強調中庸之道啊，你唔好太過分話推呢樣嘢，你亦都唔好太馬虎唔做呢樣嘢總言之，中中間間咁樣個個咧就會好自在、好舒服啦。咁究竟咧中庸之道咧係咪就係咁樣嘅咧嚇？係咪就係咁馬馬虎虎過咗一生就算咧咁？使徒彼得咧響呢個彼得前書咧就提醒嗰啲受緊苦難嘅第一個世紀嘅信徒話咧唔好咁簡單啊，要睇清楚你哋嘅關係，特別咧夫婦嘅關係，妻子同埋丈夫，佢俾啲佢一啲嘅意見。我同我成日都諗，究竟彼得有冇結婚嘅咧？咁樣我相信佢一定有結婚嘅。佢但係從來都唔提個太太喎，喺聖經裏邊。喺聖經有啲嘢好似漏漏地咁啊，唔係好清楚咁啊。不過咧，我諗如果係漏咗嘅嘢咧，係神係特登唔俾你知道咁多嘅。所以你唔好以為咧你讀聖經乜嘢都知道晒。你要知道嘅咧，佢會話俾你聽咁彼得有冇太太㗎？大家覺得冇人敢舉手嘅，冇人知道。我知道佢一定有太太嘅，因為聖經話佢個岳母有岳母冇理由冇太太㗎，係嘛？唔係邊揾個岳母翻嚟啊？佢岳母發燒啊，咁耶穌去醫好之後，咁佢就好掂啦咁不過咧，如果有太太又有埋岳母添咧，點跟隨耶穌咧？好麻煩噶嘛，係嘛？跟親嘅時候，岳母喂，你去邊啊？咁樣彼得就係咁樣喺呢個情況裏邊生活。彼得咧就喺彼得前書第3章第7節嗰度有啲嘅提醒咁當然你都可以挑戰佢啊！你咁叻㗎，又叫啲丈夫點點，咁你自己又點樣啊？咁無論如何，我都唔知道佢點樣，但係佢就咁講。佢話：你們作丈夫的也要按情理和妻子同住，因他比你軟弱，與你一同承受生命之恩，所以要敬重他，這樣便叫你們的禱告沒有阻礙。咁大家都好明顯啦，知道呢段説話咧係你們作丈夫的噶嘛。咁我都鼓勵大家，你唔係作丈夫嘅，都偷聽一下究竟講乜嘢啊？點樣去活得更加好，或者係最好咧？佢第一句説話咧就話咧，你哋要按情理和妻子同住。我呢個中文聖經嗰度咧，妻子隔離有點點點點，即係話嗰啲字咧係原文係冇喺度嘅。不過咧我哋加上去點解加上去咧？因為好明顯一定係與妻子㗎，唔通同邊個同住啦？係咪？梗係與妻子㗎。第一樣嘢咧就係按情理與妻子同住。我哋睇到咧，按情理呢句説話咧，好似我哋需要研究下究竟按情理咩意思？按情理咧咁喺呢個中文聖經嗰度就有少少嘅字咧係佢話咧，即係翻譯嘅時候咧，佢想大家更加通暢啲原文係點嘅咧？佢話情理咧，原文咧係作知識即係話咧按情理咧，即係跟住啲知識嚟到做嘅根據你對妻子嘅知識係點樣咧嚟到生活，即係話以明白嘅態度咧與妻子同住。所以呢句說話咧，其實意思就話你哋做丈夫嘅咧，要明白妻子啊。所以我哋問咧，點樣去明白妻子咧？
咁當然啦，妻子包括好多出面嘅女性啦，咁樣啊，我哋又冇辦法明白晒全部嘅女性啊，呢度咁多嘅女士喺度啊，有好多我都唔知佢古靈精怪唔知啊乜嘢性格㗎嘛，係咪？但係咧，佢呢度提議咧就話，不單止係咁樣啊，如果你能夠咁做咧，梗係最好啦。但係咧，最緊要係你自己個妻子啊，你明唔明白佢咧？咁啊，你梗會即刻挑戰啦！你明唔明白師母啊？咁啊，你發現咧，我哋成日都嗌交嘅，即係唔係好妥當啦。即係有啲嘢點解會咁樣啊？咁啊都唔知道點解喎，揾唔到乜嘢辦法喎。第一佢唔明白我，我亦唔明白佢。但係咧，我知道咧，就神就明白嘅。咁所以咧，成日都要揾神啊，究竟點解會咁樣咧？咁究竟我係咪要學一啲嘢咧？咁樣，所以我哋一路咧都係要學習一個過程。嗱，呢個妻子咧，可能係信主嘅，亦都可能係未信主嘅。我哋唔知道啊，呢度冇講。但係我相信咧，嗰啲人嚟教會咧，通常梗係信咗主噶啦。但係唔係表示佢配偶都信主。但係佢哋仍然喺呢個嘅配偶嘅關係裏邊，所以咧佢要處理呢啲嘅關係。佢話咧，如果你係作丈夫嘅咧，你要去明白了解佢。呢個就係按情理啦。按情理我就知道佢係點樣嘅。咁有咩提議咧？叫呢個丈夫可以更加明白了解嘅妻子咧，咁依家嘅辦法咧就係去揾輔導啦、counseling 啦嚇，即係有時候咧，我哋都唔知道嗰啲 counselor 係咪真係識嘢嘅，真係佢總言之係坐喺度聽完之後咧講一大堆得唔得㗎？唔知啊，所以咧你要揾啱先得嚇。咁啊，仲有聽講座啦嚇，心理學家有咩提議咧咁？我哋亦都知道心理學裏邊咧，依家有好多唔同嘅學説啊。心理學家裏面一大就喺度彼此爭拗啊，話呢個咁嗰個咁，你都唔知邊個係啱嘅啊。咁我哋成日都想咧有冇合乎聖經嘅嘢咧咁啊？關乎點樣明白妻子嘅咧？我諗唔係太多呢啲男性嘅心理學家夠膽去講嘅，因為一講完之後咧，翻去同老婆嗌交，所以就好難搞啊。咁啊，如果太太嘅話咧，我就好提議大家咧去參考下活現嘅創辦人啦Agnes Ip 博士啊，佢最近有一個嘅講座咧，係講到啲太太點樣咧可以幫助到個丈夫做一個更好嘅丈夫，唔錯嘅喎我唔知收唔收錢啊，不過咧你可以去研究下如果呢啲嘅意見咧都能夠使到你係更加嘅醒覺咧，自己點樣做係多觀察去睇下其他嘅人咧，點解會有啲咁嘅問題咧？點去處理咧？咁樣，所以要帶住按情理，淨係呢幾個字已經要我哋落好多功夫啊！跟住咧，佢話要同住啊，同住係咩意思咧？同住即係佢地址係一樣嘅啦，即係喺翻嗰度嘅。咁其實咧，同住即係同邊個人住其實都係好有問題嘅。最冇問題一個人住第二個人喺隔離咧無論係男係女都好都就即刻有問題噶啦。所以咧，聖經話俾我哋聽咧，弟兄和睦同居是何等的善，何等的美。又如果有兩個人超過一個人以上，兩個人一齊咧，能夠走埋一齊，係冇交嗌嘅，就好厲害，何等的美，何等的善啊！咁即係人一早就已經知道咧，人與人之間咧係好難去處理嘅。你都成日聽過啦，相見好就同住難，成日你嗨我嗨，然之後唔好翻同一間屋企同嗰度咧就好麻煩嘅。所以同住咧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嚟。咁呢度不單係咧話你普通嘅同房朋友你可以認識佢但係如果你能夠和睦係好難嘅。如果你睇翻呢個詩篇第121篇嗰度話弟兄和睦同居嗰度咧提到咧和睦嗰兩個字咧係唔喺度嘅，只係弟兄同居嘅啫。點解加上和睦咧？因為有啲人誤會咗咧，以為同居咧就一定和睦，所以咧加上和睦。原來咧一般上知道咧走埋一齊咧就一定係唔會和睦嘅所以佢就寫埋弟兄和睦同居先至係我哋嘅目標。與妻主同住咧，需要我哋點樣去適應咧？咁
我哋知道咧，啱啱結婚嘅人咧就覺得哇，有個太太啦依家，所以咧生命就好唔同啦，好興奮啦。咁你開始發現話緊張啦，話點搞咧嚇？次次成日就住佢，佢幾時起身，我又要究竟起唔起身咧？係咪大家一齊做嗰啲嘢咧？咁好難去處理。咁所以咧，與妻子同住咧，係包括咗好多嘢，唔單止係性關係嘅連結啊，亦包括生命當中一切嘅範疇啊。佢所喜歡嘅嘢，佢唔喜歡嘅嘢，佢食嘅嘢，佢着嘅衫，佢去嘅地方啊，好多嘢都係喺呢個嘅同住嘅範疇裏邊。我哋能唔能夠喺呢種嘅關係能夠連結上去咧？聖經中裏面嘅婚姻嘅原則咧，係我哋要明白同埋遵守嘅。所以當我哋覺得呢啲個個都識㗎啦，咁你發現咧，你撞板嘅機會就係好大好大好大。所以聖經裏面咧，我哋睇到咧，明白一個配偶咧係唔簡單嘅。神創造女人嘅時候咧，就一早就已經將女性嘅特質喺放喺佢身上㗎，你唔使整到佢係啱呢種嘅性格因為神一早已經放咗喺佢身上。女人有特別嘅需要，女人嘅表達嘅方法係點樣我已經同我嘅妻子咧係同住咗50年啦，你話我認唔認識佢咧？唔係好識嘅，都係仲有好多嘢要知道究竟點解會咁，點解會咁樣？我仍然喺度繼續學習增加對自己對妻子嘅明白同埋了解所以咧，研究妻子咧係一個一生之功即係話你以為咧咁多年搞掂啦咁，其實咧可能你都未曾合格你要明白佢包括佢嘅思想啦，包括佢嘅感受啦、用眼啦，同埋佢嘅感覺啦。究竟咧，我哋成日都諗淨係解釋理由啦。嗰啲男性咧就通常咧成日講理由啊嘛，係嘛？有啲唔係憑理由，係憑感覺嘅。咁我哋就好難去領會喺呢個圖中咧係有好多個錯誤有人話咧，呢個講笑啫。男人同女人咧係來自不同嘅星球嘅，唔同嘅星球講笑話嘰哩咕嚕點啱咧？唔通得到噶嘛，係嘛？所以要話彼此明白係好艱難嘅事但係既然兩個響埋一齊啦，就要全心全意，直到明白。但係我哋會問，明白係好好但係明白乜嘢先得㗎？咁所以咧，跟住佢呢句說話咧，就俾我哋一啲嘅提議啦。明白乜嘢咧？要明白佢，要明白他因為咧他比你軟弱。佢提出兩方面兩方面嘅明白。第一咧就係因他比你軟弱。我聽到呢句說話，妻子比個丈夫軟弱，咁即係佢差啲噶啦，係嘛？即係價值低即係。唔怪啲人重男輕女因為比我軟弱嘛，差啲嘅。但係比你軟弱嗰個說話咧，嗰個原文咧係點咧？唔係話乜嘢都軟弱晒。佢話比你軟弱嗰個原文咧係話軟弱的器皿，係軟弱的器皿。咩叫軟弱的器皿咧？聖經時常咧用器皿嚟到代表人。呢個器皿，器皿係一副嘢咧，係愛嚟做一啲嘢嘅，有啲功能嘅。我哋當佢係機器器皿。原來咧，我哋都係一副機器嚟嘅，即係其實即係有好多人話咧，我依家仲未能夠完全了解嘅，就話人咧唔係淨係呢個身體嘅，呢個身體淨係你睇到呢個人其實我嗰個真嘅我咧，係我嗰個靈魂當我呢個身體停頓嘅時候咧，我喺唔喺度咧？仲喺度噶即係嗰個人係雖然係死咗，個身體唔再有功能啦，但係我仍然存在嘅。嗰個咧就叫做 soul 嗰個就係靈魂嗰個先至係真正嘅你依家黐喺我身嘅呢個咁嘅肉體咧，係暫時黐住我嘅啫。咁所以我哋叫呢個器皿可以拎走，可以拎翻嚟。神咧成日都要我哋咧係不單止係能夠保持呢個器皿咧，呢個身體咧好但係我哋無論點保持咧，有一日都會散咗嘅。咁但係咧唔好傷到你個靈魂。所以耶穌曾經好多次都話，嗰啲能夠傷你嘅身體嘅，你唔使咁驚佢，因為咧響能夠存留到永遠嗰個係你嘅靈魂要保持嗰樣咧唔好受傷
咁而且咧，耶穌嘅應許咧話，我哋呢個朽壞嘅身體咧都會復活嘅，復活咧佢會俾翻我哋好嘅身體啊！我希望第時復活嘅身體咧係會靚啲啦，係光滑啲啦啊！但係咧神一早就應許咗噶啦。無論如何咧，聖經時常用器皿呢樣嘢咧嚟到比喻人嘅。哥林多後書第4章第7節就用器皿呢個詞啊。佢話我們有這寶貝放在瓦器裏，要顯明這莫大的能力是出於神，不是出於我們。佢都要提到瓦器咧，即係話嗰個唔係好睇嘅罐英文叫 the jar，即係嗰個裝嘢嘅嘢。佢話咧呢個罐咧唔係好好睇，但係咧就好有用喎。點解咧？因為放喺個罐裏邊咧，嗰啲先係正嘢嚟嘅。我哋需要知道咧，我裏邊係點樣，出邊咧依家好似好好咁啊，但係一日咧就會散晒。但係最緊要入邊係乜嘢？當入邊嘅嘢俾人知道係咁好嘅話咧，人就會寶貴啦。所以咧呢啲寶貴嘢出嚟嘅時候咧，係要俾人睇到咧，唔係因為我幾好嘢，乃係神好嘢。所以咧，保羅喺哥林多後書第4章咧，其實呢度解釋咧就係話咧，我哋係一個瓦器嚟嘅啫，暫時嘅一個嘅身體啊。神係將寶貝放喺我呢個身體裏邊，要將神嘅榮耀同埋能力嘅顯出嚟。所以人咧就係睇到，哇！呢個人咁厲害咧，係因為神喺佢心裏邊喎。每一樣嘅器具咧嘅器皿咧都有佢嘅用途嘅。我哋都係器皿，我哋嘅用途係乜嘢咧？我哋嘅用途係在乎神咧係想點樣使用我哋。所以咧呢個器皿咧唔係一個侮辱嘅稱呼嚟嘅。當你係垃圾啊，當你係一個工具人，其實唔係。呢個係咧神特別要你做嘅嘢，所以咧俾你能夠做啲乜嘢。我哋啲器皿咧，有啲人就跑得好快啦，呢個好犀利嘅器皿啦。有啲人咧個腦袋好清醒啦。有啲人計數好叻啦，有啲人諗嘢好深啦。佢呢啲器皿咧係能夠產生出唔同嘅功效，有特別嘅功能嘅。所以我哋都係器皿，不過咧要誠實嘅睇咧，都係軟弱嘅器皿，我哋都唔能夠做到最好嘅。所以喺呢段聖經話咧，提到咧話呢個妻子係比丈夫軟弱啊，因他比你軟弱唔係講佢道德上係軟弱，或者咧佢嘅理智上軟弱。其實咧我哋知道佢哋都唔會比男性係更差嘅，幾時都係喺道德上理智上係一樣咁高層。但係身體上咧就好明顯咧，喺好多嘅統計調查之下咧，就知道係身體軟弱。身體上咧，男人一般上咧係比女人係大10%點樣比法我唔知啊，呢個係啲人咁樣講。所以咧我係比妻子強壯啲嘅。如果有啲乜嘢要開罐頭開唔到嘅時候咧，師母梗係拎嚟俾我，喂，點解開唔到啊？咁梗係我負責開啦，唔通邊個揾個錘仔揼爛佢咩？唔通？咁婚姻裏面有問題嘅時候咧，個太太喺度喊，個男人又唔喊得喎，即係佢都想喊噶啦，不過又唔喊得，就係安慰佢啦。所以咧，好多時候咧見到有唔同嘅角色喺呢個嘅夫婦關係裏邊。所以做丈夫嘅咧，要時常預備好自己安慰妻子，能夠咧係處理呢啲咁嘅唔同嘅引發出嚟嘅問題。以弗所書第5章25節嗰度話咧，你們作丈夫的嗰度亦都有咁提到呢方面，要愛你們的妻子，正如基督愛教會，為教會捨己。呢度係唔簡單為教會捨己，即係話咧，連你自己唔要都要放出嚟就係為咗咧係達到使到你個妻子咧係能夠滿意嘅，或者唔係佢滿意，乃係神滿意。所以咧，呢個係好特別、好清楚嘅神嘅安排嘅要求。有啲丈夫咧就利用呢個男女嘅差距啦，哇！我睇嚟大過佢，我話蝦佢啦，逼佢做佢唔想做嘅嘢啦，或者咧使到佢咧係有好多嘅唔能夠能夠達到佢嘅目的嘅嘢啦。咁呢度咧俾我哋睇到咧，
做丈夫嘅咧係誤用咗神俾佢嘅能力。有啲讀聖經嘅學生咧就話啦：喂，牧師啊，咁聖經冇教咧話啲妻子應該係順服丈夫嘅噃。咁我話係好多地方都係咁樣講，但係咧唔係話表示咧丈夫咧就響一切嘅嘢咧都勝過呢個妻子，但係要點樣響呢個唔同嘅情況裏邊咧能夠活得最好啊？就係因為咁樣緣故咧，就產生出好多語言上嘅傷害啊！我哋唔一定打交啊，verbal abuse 即係話咧就係壓制別人，就係用言語嚟到強迫對方順從啊。有呢個咧就係完全違背呢個嘅教導嘅精神啊！我哋知道咧啲花樽好靚啊，但係咧靚為靚啊，但係唔可以保持得好耐啊！你只要亂咁碰下佢咧就散咗噶喎。所以咧特別保護呢啲花樽好讓呢啲花樽咧能夠繼續能夠發揮佢嘅功能。所以我哋發現咧，聖經講得好清楚啦。因為她是個女人咁她是個女人係表示乜嘢咧？咁美國就好多新聞嘅，曾經咧有呢個大法官係宣稱佢係唔知道女人係乜嘢㗎。有人問佢挑戰你知唔知道咩係女人啊？佢話我唔可以俾到女人嘅定義俾你，因為我唔係一個生物學家。原來要生物學家先知道邊個係女人嘅咩？咁所以連呢本基本嘅知識都唔能夠運用嘅話咧，你可想而知佢能唔能夠做大法官啊？將來如果呢個高等法院有啲乜嘢奇怪嘅嘢出現咧，就係你知道咧，就向呢啲地方出嚟嘅。所以聖經係話得好清楚俾我哋聽男人跟女人嘅分別，因為神做嘅時候就係咁樣。原來咧，一般上有人話俾我哋聽咧，男人係用右腦多於左腦嘅，即係話咧，佢哋通常咧係感覺唔到嘢嘅，有陣時見到都唔知道又喺度噶，所以太太就話：伯伯喺你眼前啊，你唔知道啊，因為佢唔係諗嗰啲嘢嘅，所以佢睇到都唔知嘅。因為咧，男人多用右腦多過左腦，女人咧就用左腦多於唔係右腦係右腦佢都有腦嘅，不過咧佢哋用感覺嚟到，所以佢坐喺度咧唔睇啊，佢都知噶啦，因為佢感覺啊嘛你都冇睇到，我知道佢中唔中意噶，我其實一睇到咧，所以如果你見工嘅帶埋太太去好啲嘢，佢一早就知道得唔得嘅呢份工你話佢都冇講俾你聽話唔得，我一早就知啦，睇下佢樣啦，你感受下嗰啲空氣就已經知噶啦咁，所以女人就能夠有啲咁嘅能力，所以我哋係彼此需要嘅，因為我哋係唔一樣嘅，男人同埋女人係唔一樣嘅，所以神咧就將男人同埋女人擺埋一齊就唔係話一樣嘅人先擺埋一齊一樣嘅人擺埋一齊咧係冇作用嘅，根本上做埋一樣嘅嘢咧。所以咧，丈夫係需要妻子，妻子亦都需要丈夫，先至能夠平衡到我哋生命嘅需要點樣叫我哋嘅婚姻咧，從馬馬虎虎到係活至最好咧咁所以咧，佢就提議有啲嘅辦法，除咗明白呢個妻子呢個之外咧我哋要咧敬重佢，敬重佢，因為佢呢度話咧所以第三節嗰度話，所以要敬重他。除咗明白佢之外咧，我哋要敬重佢。呢個係第二個嘅你要處理好你個婚姻嘅關係嘅誡命敬重佢。所以敬重咧，即係話將一個高嘅價錢擺喺佢身上佢係好高價嘅，佢係好似如珠如寶咁所以你知道邊樣係貴重嘅嘢咧，你就小心啲去處理噶。呢個寶貴貴重響邊度出現過咧？響彼得前書都出現過第2章第7節咪提過嘅。佢話：所以所以他就係耶穌啦。所以他在你們信的人就為寶貴，在那不信的人有話說，匠人所棄的石頭，已做了房角的頭塊石頭。你以為嗰度馬馬虎虎一嚿石其實好重要噶，嗰個石好寶貴噶。所以我哋成日都以為呢個普通嘅女人咧，個個女人咧，個個女人都做得太太㗎，有好多人以為就係咁樣㗎，其實唔係因為佢係特別俾你嘅所以咧係一個非常之寶貴嘅個體嚟嘅。
所以我哋需要用特別嘅仁慈同埋尊重嚟對待妻子，聆聽佢嘅感受同埋觀點。有啲妻子佢話哦咁樣其實都係冇乜用咧，所以佢就唔尊重丈夫，呢個係佢自己嘅一個虧損啦。因為每個神擺埋一齊嘅夫婦咧，都係神嘅特別安排所以呢個唔係性別嘅歧視乃係神點樣使用佢我哋喺呢個境況裏邊咧，能更加明白佢。所以佢提醒我哋咧，要彼此尊重，表達對方嘅對方嘅欣賞。丈夫可以覺察到妻子對細節嘅注意係我冇辦法可以好似佢一樣嘅。我有冇到達咁嘅觀察入微嘅情況咧？當太太冇將佢嘅感受講出嚟嘅時候，你會唔會覺察得到？你要話冇理由覺察得到啊！佢講又唔講，咁啊成日就係咁樣咁啊，問佢去邊度，佢冇所謂，但係其實好有所謂。點解咁樣咧？咁啊，你唔覺察得到所以我哋要學習咧，點樣去覺察得到咧？究竟係咪佢嘅感受？活喺繁忙嘅美國，我哋發現咧，我哋發現咧，我哋會唔會對佢講？呢度提到咧，誒，佢係同我哋一同承受生命之恩嘅。神俾我哋一個慷慨嘅禮物就係永生我哋成日問生命之恩，生命之恩係乜嚟㗎？咁恩咧就係我哋唔配有嘅，但係神俾我哋呢個叫做恩啊。中文咧就叫做花紅啦，英文叫做 bonus 啦，即係咧唔係話因為你做咗工之後我俾你嘅，係因為我中意你我俾你嘅，呢個叫恩，生命之恩。我唔配得有永生嘅，神都俾我，呢個就係恩，呢就係生命之恩。我能夠活喺地上幾耐咧？呢個我控制唔到嘅，但係神就俾我，呢個就係恩。所以無論係地上嘅生命嘅權利，或者將來生響天堂嗰種嘅享受咧，都係生命之恩。咁我哋需要知道咧，原來咧呢個妻子咧係神俾你同你一齊享受生命之恩，係神賜佢俾你成為你生命之恩嘅同伴啊！我哋活喺呢個繁忙嘅美國裏邊咧，有好多時候咧，我哋覺得有又係咁，冇又係咁。但係你有冇曾經對佢講過快樂咧？就係因為咧能夠娶咗你做我太太啊咁。我唔知道你太太話，誒講埋呢啲咁嘅嘢，明好啦。我哋而家出去食嘢。你你記唔記得你結婚嗰時講乜嘢咧？結婚嗰陣時係結婚嗰陣時講嘅，依家用講咁多做乜嘢啦咁？但係咧，你嗰陣時講嘅說話係非常之重要嘅你對佢講嘅說話邊句係最有意思咧？我相信就係我願意，I do。原來咧唔係咁容易，I do 喎，即係話你真係願意能夠一生一世同佢一齊過前面嘅日子咩？所以婚姻可以達至更加好係開始住乜嘢咧？係尊重佢為你生命之恩嘅同伴同佢一齊。結果係乜嘢咧？如果我哋能夠咁樣做嘅話，作丈夫嘅如果你能夠咁樣做嘅話咧，佢最後一句說話咧，這樣便叫你們的禱告沒有阻礙。呢度沒有阻礙嘅一句詞咧，其實係一個軍事嘅隱喻嘅 metaphor 即係話咧響咩情況係叫沒有阻礙咧？當我哋要向前嘅時候咧，有好多地方咧又唔可以入得㗎，咁所以咧呢個有阻礙。沒有阻礙咧，即係話嗰個隊長話俾你聽咧，可以向前啦，唔使去坑住呢樣坑住嗰，直去得㗎啦咁樣，照常前進，可以順利通行，呢個就沒有阻礙。所以我哋好多時候問點解我哋祈禱咧，好似唔係好通咁樣，講極好似撞咗板咁啊，唔喐得咁咧。因為咧，我哋有好多原因咧，使到我哋係有阻礙。我哋個心唔喺嗰度，我哋只係我自私嘅意願
當男人同埋太太唔能夠通嘅時候咧，佢呢度話咧，祈禱嘅生活啊，禱告嘅生活啊，都係唔通嘅。啊，我成日都話，聽到有啲人講話唔通就通，通就係因為唔通啊。點解你咁多麻煩咧？因為你嗰啲血唔通啊。當我哋同妻子唔通嘅時候咧，你向神嘅禱告咧，都係有阻礙嘅。所以禱告生活枯乾，係咪你同你個生命之恩嘅同伴嘅關係發生問題咧？呢個好可能咧就係原因啦。所以我哋需要咧去調整下呢啲使到我哋嘅靈命咧更加嘅活潑嘅，與妻子按理按情理同住，明白佢，尊重佢，就係呢度俾我哋嘅誡命啊。因為我哋要睇佢做我哋生命之恩嘅同伴，佢係同我哋一齊得着呢個恩嘅啊。當我哋能夠一齊嘅時候咧，我哋就能夠係更加能夠達到咧係我哋要達到嘅目的啊。咩叫 partner 咧？partner 即係話咧佢有嘅事咧都係你嘅事嚟嘅，因為我哋兩個一齊去做嘅。所以呢個原則咧唔單止係應用喺婚姻上邊啊，亦都應用喺其他嘅關係上面。當我哋唔認同我哋嘅夥伴所碰到嘅問題嘅時候咧，我哋會承擔呢個夥伴帶來嘅問題。所以呢度提議我哋咧，就係我哋需要學習到自我犧牲。基督咧就係為我哋而立咗呢個榜樣，所以咧我哋可以跟隨佢咧，我哋又完成我哋喺地上嘅責任。彼得前書第二章第24節嗰度，再一次話俾我哋聽，點解我哋要揸緊去跟隨佢，聽佢嘅聲音呢？因為佢做咗一件好重要嘅事，他被掛在木頭上，親身擔當了我們的罪，使我們既然在罪上死，就得以在義上活。因他受的鞭傷，你們便得了醫治。你們便得了醫治。因為神呢係經過耶穌將佢嘅恩典係賜俾我哋。當我哋係了解佢、接受佢嘅時候，我哋就可以面對有好多好多呢啲咁嘅困難。求神都俾我哋當中仍然去尋找點樣處理我哋生命嘅問題呢？我鼓勵你接受主耶穌基督做你嘅救主，因為佢係為你為我擔當咗我哋本來應該擔當嘅罪，好讓我哋能夠咧係在義上活，即係按照佢嘅心意嚟到生活。佢為我哋本來受嘅罰都承受晒。我哋當中係作丈夫嘅點樣使到生活更好咧？決志去明白同埋尊重你嘅妻子，呢個係彼得嗰陣時嘅俾我哋嘅建議。我哋相信仍然今日仲可以行得通嘅。我哋一齊低頭禱告。天父啊，感謝你嘅恩典，響無論邊個時刻，世界變成點樣，主要你都係不變嘅。多謝你藉着彼得將你嘅教導係帶俾我哋，主要讓我哋學習點樣與我哋同得呢個生命之恩嘅伙伴能夠帶着一個尊重同埋同埋明白，主要好讓我哋嘅生命係活得更加好。主要呢個係你嘅心意，求主你引導我哋前面嘅日子都蒙你嘅恩惠。我哋當中仲有係未曾接受主你做救主嘅，你都繼續引導佢哋能夠明白主你接受你。多謝你聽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基督聖名求，阿們。